各位觀眾大家好啊！當一個地方佢嘅權力過分集中喺一個實體嗰度嘅時候呢，咁其實當地嘅居民呢，就基本上你可以理解佢冇乜人權噶啦，即係人權係會受到限制咧，應該咁講。嗱咁呢，即係西方國家呢，就一向比較主張所謂三權分立啦。咁咩叫三權分立啊？即係行政權、立法權同司法權係會分別喺唔同地方嘅。咁其實呢，你係見到即係我哋而家呢個地方呢，咁我唔開名啦，費鬼事開名啦，係咪先？咁你就會睇到，佢無論係行政啦、司法啦、立法啦，咁基本上都係操縱晒喺即係一個嘅手上面噶啦。嗱，咁即係早前咧，阿論盡咁佢就即係作為一個新聞媒體咧，原本佢哋媒體係可以即係唔多唔少可以叫做監管到呢個社會、呢個政府又好，總之各方面即係權力過大嘅機構都好啦。咁但係咧，嗱而家個問題就係話呢個地方佢嘅權力就基本上就被壟斷晒㗎啦。咁被壟斷有咩好處，有咩唔好處呢？嗱，咁佢咁樣搞呢，睇落去冇錯，佢可能做嘢呢，佢個效率係會提升嘅，因為冇人去阻止你啊嘛，冇人掣肘你啊嘛。咁佢就可以乜都可以，快啲衝，快啲做。咁但係呢個過程入邊呢，就好容易會出現啲乜嘢啊？即係踐踏人權啊！踐踏人權都係小事就嚟講，跟住之後呢，有可能有貪污啦，然之後有舞弊啦，同埋呢，佢哋亂咁做嘢啦，即係因為佢哋冇網管啊嘛，簡單啲嚟講。嗱，咁如果一個政府咁佢冇立法會去芒住佢，亦都冇新聞媒體芒住佢，咁佢就可以為所欲為，亂咁嚟㗎啦。嗱，如果佢係一個有效政府呢，咁都仲可以接受嘅。問題而家就係，佢係由一個腐敗政府慢慢想轉變翻成為一個正常少少嘅政府。咁樣嘅情況下邊，喂大佬，你又冇立法會芒住，亦都冇媒體芒住。我立法會而家已經係完全被騎劫㗎啦。其實你睇得出係咪先？即係連前高官都做埋立法會啦，個主席啦。咁樣嘅情況下邊呢，咁你澳門人究竟仲談何人權呢？嗱，你人權呢啲嘢就好有趣嘅。佢冇事發生嘅時候呢，就好似可有可無咁。話當你一出事，咁你就叫做即係求訴無門㗎啦。有咩辦法？你冇人可以幫到你㗎，因為令到你痛苦嗰個，你要去揾佢麻煩，有咩可能會有結果啫？係咪先？嗱，咁基本法呢係寫到明係應該要保障澳門市民嘅人權權利嘅。咁但係人權呢，佢就好難立法嘅，亦都冇立到法啦。簡單嚟講係啦，佢冇立到法，有人侵犯咗你人權，咁點啊？佢唔會坐監㗎喎，佢亦都唔會賠款㗎喎。咁究竟你寫條咁樣嘅法例話會保障人權，實質上係可以保障到啲乜嘢呢？咁當佢人權俾人踐踏嘅時候，佢可以有乜嘢發泄嘅途徑呢？連媒體都冇埋咯喎，而家以前都仲可以揾媒體喎，而家全部官媒呢個地方無論係政府、立法會司法地方，甚至媒體，全部都係政府嘅。哇，咁樣即係連社團都係政府嘅人，你諗下，咁樣嘅情況下邊，你普通市民咁佢有乜嘢？佢可以揾咩地方去表達呢？同埋索賠呢？係咪先？係一個嚴重嘅問題嚟㗎。佢亦都冇所謂人權法啦。
咁究竟澳門嘅人權係體現喺邊度呢？嗱，咁近期咧，其實亦都有遇到一啲奇怪嘅嘢啦。老實講，即係咧去山頂嗰度睇醫生，哇！嗰個醫生嗱，普遍嚟講，都係還可以嘅，即係起碼會應你嘅有某一啲醫生。但係咧就咁啱就遇到一個態度極為惡劣，然之後又冇禮貌嘅女醫生啊！哇！嗰條友咧真係串到不得了。咁然後咧咁因為喺即係醫院入邊啦，急症室啦，咁嗰度又唔可以拍攝啦。我話明我話想錄音咁佢又話唔可以錄音啦。喂，咁樣嘅情況下邊，咁點樣保障啲病人嘅權利咧？係咪先？哇！嗰條友嘅態度係惡劣到咧，簡直就係澳門人之恥啊，山頂之恥啊！嗱，咁樣嘅情況下邊，咁可以有咩辦法呢？嗱，咁你我知道係可以去山頂投訴嘅。咁但係點解我冇去到投訴呢？最終因為而家係佢態度嘅問題，佢亦都唔係話涉及乜嘢咩醫德操守嘅問題。咁然後老實講，有時候人權呢啲嘢咧，你好難去將佢量化嘅。咁一個政府嘅公信力啦、形象呢，其實係好影響市民對佢嘅態度嘅。咁其實你係可以睇得出目前嘅政府呢，咁佢個態度就係求穩啦，咁亦都唔希望有咩特別嘅嘢搞出嚟嘅。咁當然有時候某啲嘢可能比較跳脫嘅思維啦，唔知點解啦，咁做某啲嘢都做得唔係咁好啦。咁但係對比上屆政府，我淨係同上屆政府去對比嘅啫。老實講，咁其實現屆政府呢，其實係相對平和少少嘅，並沒有像上一屆政府咁離譜嘅。上一屆政府呢，你可以係從各個地方你 feel 到佢貪污啦、貪腐啦，然之後做嘢又做到唔知點啦，就得個即係做咗嗰樣嘢出嚟，攞咗個公職就走佬啦。即係例如我哋偉大嘅澳門大橋啦，然之後而家嗰個咩戶外場地啦，各種大白象工程啦，然之後唔係即係全部都係急急腳搞出嚟㗎，所以佢有好多問題留翻俾今屆呢個政府去執屎嘅。有時候我係覺得，喂，大佬，你咁樣都唔怪得今屆政府嘅，老實講。咁今屆政府事實上有啲嘢亦都經驗不足啦，做得唔係幾好嘅。即係好似前兩日話搞個 water boom，就請咗啲韓星過嚟，然之後大佬11月，即係雖然好彩嗰兩日唔係叫凍，咁但係你叫佢哋玩水喎，即係冇氣氛嘅成件事。正常嚟講呢，咁往年香港嗰啲 water boom 呢，話你見到嗰啲小姐姐着晒比基尼啊，着到好清涼嘅，咁你就即係好養眼嘅成個活動係啦。話你睇下澳門嗰個 water boom，個個着晒衫嘅，就褸晒雨衣嘅。最好笑係佢哋仲話，即係佢哋分咗兩行啦。有啲人就喺前排就可以淋到水嘅，後邊呢，就唔知點解會有條護城河喺度啦，嗰班人就淋唔到水嘅。即係你去睇 water boom，但係冇水嘅。咁究竟佢整個咁樣嘅活動出嚟做乜鬼呢？唔明。咁但係water boom 即係呢一啲係商演嚟嘅，個策劃應該唔係政府嘅。咁但係點解可以策劃得咁差？可能係因為佢要同澳門嘅某一啲本地娛樂公司合作啦。咁澳門嘅經驗可能亦都唔係好夠啦。咁甚至咧，連即係個韓國嘅某一位明星，亦都跳下暈鬼咗噶。咁點解佢會暈鬼咗咧？咁雖然佢最尾醒咗，係有同即係觀眾致歉啦，可能佢自己狀態唔好啦，點啦。咁但係老實講，唔多唔少咧，我會覺得係即係節目安排導致咧嘅可能性係存在嘅，係存在啊。咁當然唔係必然啊。因為咁本身佢都嗰啲人都話嗰位明星本身佢即係好急劇咁樣去減肥，然後佢之前都試過暈嘅。咁但係首先你做風險管理咧做得唔係咁好啦。
你本身你知道佢即係狀態唔係咁好，咁你本身你澳門第一次搞啲咁嘅活動，你係咪真係一定要請呢位明星呢？其實我覺得未必咯，係咪先？你為咗安全嚟計。咁第二，佢唔係淨係呢個明星出事㗎，淨係佢暈㗎。咁仲有另外一位男明星呢，咁佢無啦啦就俾個主辦單位的上台，佢就話佢即係嗰個舞台呢有冇測試過，然之後呢又放咗啲觀眾入去，咁嗰個男明星就覺得好唔被尊重啦，佢就最終呢係突然之間話唔表演嘅。咁你睇得出呢，咁主辦方呢，可能經驗不足啦，反正就搞到一鑊泡啦。咁即係基本上俾人鬧到爆嘅嗰兩場，即係 Waterboom 係啦，鬧嘅多過讚嘅，700幾蚊張飛喎，最平係700幾蚊張飛喎，貴少少前排啲講緊1000幾蚊張飛喎。咁然後你去到喂冇得玩水喎，原來淨係喺度睇人哋喺度玩水，同埋睇人哋喺度跳舞。最好笑係都玩得唔係好開心啊！嗰啲人表現得，即係人又唔多，你諗下前面就得嗰2-3排，同埋好似最尾連啲飛都賣唔晒嘅。因為大佬你諗下，你而家11月咁樣嘅天氣，10零20度咁嘅天氣，即係本身你已經就要着件外套仔，即係薄又好厚又好，係咪先？咁佢仲要同你玩水喎，你話係咪黐線啦？喂，所以你成個場咧，你睇嗰啲人影出嚟嗰啲相咧，係冇氣氛嘅。咁當然呢啲係上一屆政府留落嚟一啲蘇州市啦，咁係有可能會做得好啲嘅，咁但係有待進步啦。咁然之後咧，咁之前亦都有個乜鬼議員咧，唔係委員啊，交通委員啊，佢話想喺4條橋嗰度裝 ETC， 話要收費喎。我大佬真係一講出嚟，成班澳門市民又炸咗啦。嗱，本身你唔搞咁多嘢，唔整咁多無謂嘢，其實澳門市民真係唔得閒嘅嘢嚟噶。好好地做好你嘅嘢，係咪先？喂，大佬，你係都要搞着啲澳門市民。本身澳門市民而家啲火已經把幾火啦，個個都係暗住喺度，亦都冇地方宣泄。咁樣嘅情況下邊呢，佢哋仲要講啲咁嘅風涼説話呢，真係作死啊！我覺得，我嘅理解係作死咯。嗱，咁一個地方佢三權過分集中啦，冇錯，效率係高咗嘅，呢個係唔會否認嘅，因為你根本乜嘢都唔使審批啦，冇人阻住你啦，係咪先？但係就好大隱憂啦，即係啲澳門市民就好驚啦。例如個交通委員突然之間話：喂，會要加 ETC， 喂，會唔會真係無啦啦加咗呢？即係每一次都要一出再嚟掉咗個炸彈出嚟，跟住之後呢，澳門市民呢就要特登，哇，又要揾社團，又要嘈。喂，大佬，澳門市民唔係好得閒嘅咋？你成日搞啲咁嘅嘢，搞咗啲澳門市民好火爆啊！老實講，咁而家即係個政府就喺度不斷搞啲小動作啦。咁呢，即係根據即係之前係論盡講，咁佢就話佢啲記者咁俾政府告啊嘛，咁俾政府告佢哋呢，亦都被通知話即係冇嗰個新聞採訪權啦，新聞局唔俾佢哋啦。咁然後呢，咁論盡嘅記者呢，原本諗住去即係聽嗰啲即係法院嘅某一個案，咁法院嘅人員呢，就同佢講：喂，你係論盡嘅記者，所以你唔入得去。咁佢就話：咁我用市民身份入去得唔得？咁佢就話：因為佢哋之前曾經用市民身份入過去，但係發咗即係報導，但係佢就話吓，我發 blog 啫喎。咁樣嘅情況下邊呢，即係佢係個人 blog 啊。咁樣嘅情況下邊呢，一樣都被政府即係拒絕入場啦。咁其實已經係踐踏咗即係佢作為一個普通市民嘅基本權利㗎啦。但無論如何啦，嗱，咁而家澳門即係唯一剩翻一個叫做會輕輕幫你發下聲嘅媒體都冇咗噶啦。嗱，咁澳門曾經有過啲咩媒體啊？嗱，咁有外門日報啦，係咪先？有力報啦。咁而家連論盡都冇埋啦。
咁所以咧澳門就目前都係剩翻啲純官媒噶啦，都係嗰啲咩 TDM 啊、澳門日報啊嗰啲。咁亦都有啲市民即係喺度鬧到嗰個現金獎賞計劃係飛起啊！因為佢哋就話個活動即係開始咗咁耐，連50蚊都冇抽過，全部都係抽10蚊、20蚊、10蚊、20蚊，次次都係10蚊、20蚊。嗱咁老實講，即係我唔係嗰個投訴嘅市民啦。咁但係事實上我自己都係收到10蚊、20蚊，真係冇收過一張大嘅。嗱，呢個係真嘅。咁但係我屋企人好似係有試過中嘅，有中過100蚊度嘅。咁但係嗱，我嘅理解就係如果你係長者或者你係外勞嘅話咧，你抽到大額券嘅可能性係會高啲嘅。因為我自己屋企人咧都係啲年紀比較大嘅人咧，抽到嘅概率係會高啲嘅。嗱，咁樣嘅情況下邊咧，反正就係老人家啦、外勞啦，反而係可以攞到啲着數嘅。佢即係今一期嘅設計啊嚇，咁其實就係完噶啦。11月月底呢個活動就會結束噶啦。咁但係你話對澳門市民有冇過任何幫助呢？即係實質性嘅幫助真係冇咯，真嘅。佢簡單啲嚟講就係吊鹽水，到喉唔到肺，俾咗你。有啲人即係等於我，你俾咗嗰張咁嘅優惠券俾我都唔鬼用㗎，真係。我寧願出大陸食算㗎啦。你平得幾多啫？10蚊、20蚊係咪先？如果我要出大陸，我都係會出大陸。我係要留澳門，我一樣會留澳門。我好少因為嗰張咁嘅垃圾券會選擇留喺澳門特登食嘢咯。係啦，所以佢個作用呢係近乎於零嘅。老實講，對於我嚟講，真嘅。咁所以我唔係好明呢個政府佢整啲咁嘅垃圾措施有咩用啦嚇。咁商戶亦都表示係冇用嘅。嗱，我有好多朋友咁都係開啲餐廳啊、零售啊啲嘅。咁佢就話：星期六日啲生意差到，根本就冇任何用嘅呢個咁嘅垃圾獎賞。咁當然某一啲可能有用啦。咁但係唔知係咪因為嗰一啲就同政府特別親近啦，定係各種原因啦嚇。咁有啲就係有讚嘅，我亦都知嘅。咁但係有一啲真係即係鬧到飛起，完全覺得係冇用嘅呢個咁嘅活動。嗱咁其實近期亦都有另外一個活動嘅，好似唔知12月下旬嘅時候呢，就會有另外一個活動呢，就係某一啲餐廳喺政府嗰邊就3日到啊，3、4日就可以有7折嘅優惠啊。嗰幾日好似係唔知感恩節定係聖誕節咁嘅時間啦，大概。咁但係你淨係得嗰幾日，你幫到啲乜嘢啊？係咪先？咁所以呢，目前好多商戶嘅態度係極其負面嘅。咁你好彩遇到一個好啲嘅業主呢，佢都會即係幫你減下租啊，有嘅。係啦，我係聽翻嚟係有啲業主係願意減租嘅。咁但係喂，大佬，你遇到嗰啲完全冇得傾嗰啲業主，咁佢嗱，其實你見到㗎，你而家啲鋪一間唔做，你起一劈喺度2年、3年都係冇人租㗎，因為冇人敢掉錢落去投資啊，除咗嗰啲大財團之外。我見到好似路環之前藍色嗰間起嗰間嘢，嗱，佢嗰間嘢本身就即係做得 OK 嘅，即係亦都唔係話收得好貴，咁一直都做多好多年嘅啦。唔知點解呢？就係疫情到而家就執鬼咗啦。咁一執鬼咗都差唔多2年，好似有2年啦，都冇再開翻嘅。咁樣嘅情況好多嘅，唔係淨係路環啦，新馬路啊。各個區啊都有咁嘅情況嘅，好多吉鋪啊，得死鋪。咁嗰啲業主呢，嗰陣時就啲自信爆棚啦，係咪先？覺得經濟會上翻去啦，又想加租，又唔肯減租，係咪？而家就知賴嘢啦，冇收2、3年租，
咁佢哋有一方面就話佢哋唔願意去將個鋪平租出去，因為會影響估值啦。另外一方面，大佬你真係以為唔影響咩？個銀行見到你2-3年租唔到出去啊，咪一樣降低你個商鋪估值？你真係當啲銀行傻嘅咩？反正呢，而家呢個係一個冇辦法扭轉嘅結果嚟嘅，係啦。咁我哋呢個地方呢，就已經係一個死症嚟噶啦。即係市民又揾唔到錢啦，跟住之後政府呢就盤劈啦，咁公務員呢就玩晒啦。咁你唯一可以揾錢嘅方法就係去考公務員啊。咁但係呢，政府亦都同你講咗啦，我哋公務員呢係會設上限嘅，所以呢，只會係有嗰一小部分人係可以揾到錢嘅啫，其他你只可以做兼職、送外賣啊、揸的士。而你嗰啲即係揾唔到工，一直喺度做兼職嘅澳門市民呢，你嘅人權究竟喺邊度？係冇辦法體現出嚟嘅。好啦，今次就講到呢度先啦，有乜嘢就下邊留言討論啦，拜拜。